我係 Angie。今堂咧，我教大家點樣去煮藜麥。咁雖然呢個唔係 raw food 啦，咁但係咧就好受 raw food 嘅人啦，或者係健康素食嘅人嘅愛戴喎。咁因為佢係非常之營養豐富啦。咁其實藜麥咧係來自呢個南美洲嘅高原，咁亦都係太空總署佢哋列為係10大健康食物之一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如果平時將佢代替米飯啦，咁一來佢有米飯嘅飽肚感啦，二來又冇米飯裏邊咁多澱粉質，咁所以對減肥人士咧係非常非常之好嘅。咁另外咧，佢係含有非常之豐富嘅完整蛋白質，咁係有晒所有我哋人體差唔多需要嘅氨基酸喺裏邊喎，所以係非常非常之難得嘅一個 superfood 超級食物。咁好多人咧已經食開藜麥嘅咧，通常都會用電飯煲啦，用1份嘅藜麥加2份嘅水，跟住煮好咧，咁已經係成為一個非常之好食嘅藜麥。咁但係今日咧，我教你做一個點樣可以再鬆軟啲，而又再俾多少少營養佢嘅一個熟嘅藜麥，好冇？咁市面上咧，而家你買到咧就通常咧就有2種嘅藜麥啦，一隻咧就係黃金藜麥啦，咁佢係白色嘅；另外一種咧就係3色藜麥喎，咁佢就係有白色啦、紅色同埋黑色。咁紅色同黑色藜麥咧，佢係個口感咧係比較硬身少少啦。咁黃金藜麥、白色藜麥咧，佢就係比較鬆軟啲嘅。咁所以睇下視乎你自己中意個口感啦，去選擇你最中意食邊一種藜麥。但係佢2種嘅藜麥咧，個營養價值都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我開始咧教你點樣做一個鬆軟啲嘅藜麥。咁首先我哋咧用有1杯嘅藜麥先。咁我哋咧應該要將佢沖洗乾淨嘅。咁我哋喺個水喉下邊咧，大約沖洗1分鐘到。好，咁我哋將佢咧沖洗乾淨先。好啦，跟住你可以擎乾水。然後咧，我哋可以用一個矮身嘅煲啦。我哋開火，咁咧我就會用一個奇亞籽牛油果油。佢奇亞籽中嘅 Omega 3同埋牛油果中佢嘅維他命 E 咧係非常非常之豐富㗎，因為佢嘅 smoking point 有成260度咁高，所以咧除咗沙律，更加適合咧去高溫煮食嘅。或者你可以用椰子油，一啲非常之穩定可以耐熱嘅油咧都可以嘅喎。咁見到啲油咧差唔多滾咧，咁我哋就將頭先清洗咗嘅藜麥咧，將佢加落去啦。咁其實個作用咧係將佢鎖翻住個水分，咁其實嗰個味道咧更加會豐富嘅。咁大約1分鐘啦啦，咁就可以呢個時候咧可以加少少鹽落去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大約2份嘅水啦。咁大約咧煮到啲水咧差唔多吸收晒啦，咁我哋就將個火令到最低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冚蓋，大約再焗佢5分鐘到。咁大約5分鐘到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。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離開個爐，將佢攤凍，咁我哋就可以準備做我哋個藜麥沙律啦。煮好啦，咁你就見到佢已經係冇晒水分啦，咁同埋咧佢係非常之鬆軟嘅。咁如果再將佢完全攤凍咧，佢會更加鬆軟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 salad 啦。咁首先咧，我會將佢擺落一個大碗裏邊啦。咁其實你可以配搭任何你喜歡嘅
salad， 蔬菜、種子、果仁都可以嘅。咁跟住咧，我會可以擺紅椒啦，跟住可以擺番茄啦，有啲紅腰豆啦，係好豐富嘅 omega 3啦。咁當然呢個豆你都係浸咗水過夜，跟住再用熱水煲熟佢，咁就會係一個非常之好對素食者一個營養補充啦。咁跟住青瓜啦，有啲紅蘿蔔絲啦，咁跟住你，如果你喜歡咧，你可以加牛油果。跟住我哋將佢切先啊，跟住可以再加少少一啲發酵嘅紫椰菜啦，跟住再加我哋頭先上一集介紹嘅芝士片啦，跟住再加一個香草。可以灑上面，跟住就可以加個檸檬汁，就係成為一個好健康嘅藜麥沙律煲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啦！如果大家仲想知多啲有關 Raw Diet 生機素食嘅知識咧，就大家留意我本書 Raw in the City 啦。